有冇聽過人打野戰啊？因為我冇好耐，中都嚟呢度散步嘅食完嘢。冇好耐，即係以前好多。聽聞係咯，但係咁啱嗰段時間我冇嚟嘅。哦但係睇新聞睇人講就係咯。呢個背景廁所咯。好。大家早晨，我係 AP。我係知，我哋今集嘅黃金百變怪係點啊？就係嚟呢度睇下有咩警棍。哦，冇錯。頭先子宇問我咧，intro 咧應該係點樣？我話我哋亂咁講得㗎啦，冇劇本啊，隨便講得啦。你諗到咩講咩得㗎啦。冇一次係 set 定嘅。唔係，就 set 定咧，我寫定一大堆嘢都好啦。第二日都係唔一樣。係。咁啊，anyway，今集嘅題目咧，相信大家睇到啦，就係呢個嘅尋找香港應該係4大野戰聖地。哇！係冇錯，呢個係我細細個嘅願望嚟。我好耐之前已經想拍咧香港嘅野戰聖地，因為我成日聽人講咧，喺邊度見到人打野戰咧，但係我從來真係冇見過。即係嗰啲地方，其實我都會成日去嘅，但我真係未見過。哦，我真係估唔到呢個係一個願望嚟嘅，同埋我願望唔係去揾，我以為願望係去揾呢4個地方打。唔係，絕對唔係。參與下。我想目擊到呢件事嘅。雖然我曾經懷疑真係目擊到有人疑似打野戰，但係我都唔係好肯定。就喺一個公園入邊見到一對情侶喺棵樹後邊依泣泣咁樣，即係佢哋見到我嚟啊嘛，即係我行過咁樣睇下呢度有冇靈界朋友咁樣啦。跟住佢哋匿埋咗棵樹後邊，然之後喺度伸個頭出去望我。跟住我仲同人講話，有個女仔伸個頭出去望住我，我應唔應該過去睇下佢哋做咩咧？跟住我晏啲真係嗰度去睇啦，冇人。整鬼故嚟喎。冇錯，係我都唔知係咩故事其實。咁啊，係咯，就係咁樣啦。你有冇遇過啲咩奇怪嘢喺呢方面？即係你情感同感情中間都咁多年啦。聽好多，我聽好多冇。因為最近更加聽得多。係，但冇見過嘛？冇見過喎。有冇試過？真係冇見過喎。有冇試過自己走去打野戰？係咯，我有試過。有冇得略略分享下？喺嗰條女屋企嘅後樓梯咯。哦，點解喺屋企入邊要出去後樓梯？屋企有人。哦，我以為你尋求刺激，因為我上網睇咧話咧，啲人中意打野戰係因為尋求刺激啊，一啲特別嘅場景咧會提高嗰個激烈嘅感覺。係會刺激好多，我哋聽真係好刺激。我夠膽講，即係我唔鼓吹呢樣嘢啊！千祈唔好做啊，犯法嘅唔好。犯法啦，污糟啦，同埋好唔舒服嘅。但係個刺激感，我夠膽講前所未有。嚇，咁誇張，好似鬼屋咁樣，但係都係唔鼓吹。講咗咁耐，有冇啲細節透露下冇啊？你講喺我身上定係你講緊啲人後樓梯喎？你話係啊，有啲特別嘅情況可以分享下冇啊？係嘛？有人倒垃圾，哇嚇乸到！即係佢見到啊？佢見唔到，因為咧有人倒垃圾咧，你其實開個防煙門已經聽到噶啦嘛。但係咧，其實咧應該係上2層嘅，係啊。我明啦。但係個刺激已經嚟㗎啦，你基本上知佢唔會行落嚟㗎啦嘛，腎上腺素好高。我已經好刺激啦，聽到。係，但係唔鼓吹。係唔鼓吹，絕對唔鼓吹。但係我就冇明咧，因為我而家聽好多啦。點解係公園咧？即係你話殘次，我明嘅，起碼都係一個密封空間啦。唔係，我啱啱咧上網睇個資料咧，我發現咧啲人話係啦，公廁啦、公園啊、海灘啊、巴士啊、巴士係後樓梯啦呢啲。我有印象，記得我朋友咧曾經咧喺呢個酒吧嘅廁所打野戰。實有嘅，因為你睇片都睇好多啦。最俾人見到。係啊，通常俾人影低晒，擺上網都見好多啦。我聽人描述就話咩？一開門見到有2個 pat pat，唔係一個 pat，唔係應該係2個 pat pat，2個 pat pat，跟住就完啦。就睇唔到樣嘅。應該都估到係佢㗎啦。但係其實你睇好多放上網嗰啲睇到㗎。而家呢個年代又唔同啦，而家 zoom 到好近都得㗎嘛。唔使你擒咗上去上高 top shot 影落嚟啦。咁呢啲偷窺喎，第二啲嘢嚟㗎咯。睇好多啊！呢啲片唔係冇睇過係嘛？哇！你講起呢度，我哋要講下我哋而家喺邊先。我哋而家喺觀塘海濱。係。呢度咧，咪之前咧，大概幾個月前咧，發現到好多 condom 啊，又發現到好多人喺度打野戰嘅。就係喺呢個殘廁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喺個廁所隔離，即係雖然唔知係咪呢個廁所，但係咧就我哋一陣會睇下呢個廁所嘅。總之官賓係第一個地方啦。但係咧講起觀塘，我要分享多一單嘢先。有一日咧，我 AP 嘅咩，因為去廁所啦，有人偷窺。即係上高你見到有人拍你啊？我喺度撳緊電話，跟住我喺度望上去，有個男人望住我。唔乸係嘛？真係啊！佢擒定係真係咁高啊？佢擒啊，跟住佢咁樣咯，仲要嗱要望清楚我樣，我要開埋燈俾睇清楚，佢係咁樣，咁樣，揚一揚眉。係啊，係啊，我仲笑一笑添。嚇！我話喂，跟住我仲諗緊，唉，佢都唔望㗎啦，即係呢啲變態啊嘛。跟住我仲望上去，仲望緊。鬼叫你笑一笑咩？咪即係話喂，唔好再望啦。跟住佢就走。哦，咁差唔多。你咁樣鬧一鬧佢，會驚啲。但我走嘅時候，佢都仲未走。咩啊？咁你話鬧一鬧佢走？唔係佢落翻去啊。哦，我出去嘅時候，佢都仲喺隔離。係咩人嚟咁？你即係見到佢啦。短頭髮，30零歲一個男人。佢唔係清潔嗰啲喺嗰度清潔嗰啲。咁咪啦，偷窺喺度。咁你有冇報警拉佢啊？我冇咋。點解要助長啊？我就你驚啊，有冇走？哦，你都驚㗎，你都會。梗係啦，我清純啊。你都識驚嘅原來。係啊，但係其實咧，我會勸喻大家咧，遇到咁嘅事咧，唔好驚，真係要報警。
真係報警。唔係，因為你今次唔係你受害，你可能你夠勇敢，但係咧下個受害者可能真係會變受害者。你點知佢有一日忍唔住，就會做出啲咩行為係咪先？哇！犀利，而家子宇講嗰啲説話已經好感動啦。係嘛？係即係好有一個長輩啊、社工啊，同你肺腑之言嗰啲。老啦，因為開始講埋啲咁嘅説話嘅時候，係我哋已經草好長喎。係啊，但係如果煙草咁長嘅時候，可以 cut 走啱後樓梯大夜戰嗰段。我唔使啊，唔係，我覺得真係需要啊。唔需要啊，應該係準備我哋出發噶啦。係好啦。但我突然間諗起樣嘢，我想分享。係有你，淨係煙草都唔知10分鐘咁樣，真係。但係咧，你啱啱咧話咩 cut 走後樓梯嗰段咧，我一時唔記得咗要講咩。係，所以算啦，我哋都出發。第一站官賓殘廁。冇錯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咧去到呢個官賓嘅殘廁門口啦，後邊咧呢個即係廁所位咧就係呢度啦。有冇見到地下有咩套套啊嗰啲咁啊？我見到好多膠袋仔，但係行埋去睇，原來唔係。你講膠袋仔其實可能唔一定用套套嘅，可能有機會用膠袋。即係我之前識人同我講咧，話咧如果你冇套套嘅時候咧，你如何咧避人？係用保鮮紙，唔係嘛？佢話以前好似非洲你唔知比較舊少少嗰啲人咧，冇套套咧就用保鮮紙。非洲都有保鮮紙，可能個海漂過嚟，係有機會係咁，即係利用翻係。係嘛？係。以前啲人知唔知用咩啊？我記得咩羊套、羊腸啊羊腸係冇錯冇錯係。我都有啲學識㗎。犀利喎！係啊，喺呢方面係。厲害厲害。係冇錯。喂，不過我想講樣嘢，啱啱咧我喺車唔記得咗講咩啦，我記得啦，啱啱屙下尿我記得啦。佢犀利喎！前幾日屙尿咧，即係我有個強迫症啊，你唔知我中意乾淨，咁你知道男仔屙完尿咧會有啲尾水咧會流出嚟，滴下滴下，係有2滴咁樣，即係我唔係好中意咧個底褲咧揩翻嗰2滴，咁我驚整污糟個底褲，即係底褲本身好污糟，咁我習慣咧可能會擺張紙巾落去咧，攝住佢咁樣，抹抹，係啦，跟住我前幾日時代廣場咧就入去啦，咪拎張紙巾啦，咁啊諗住屙完尿抹下啦，即係我行入去之前有個男仔入咗去，然後個男仔咧見到我拎紙巾，佢停咗喺度，佢都拎一張，跟住我諗緊啊，做咩咧？明明佢入去先，點解佢見到我拎紙巾又拎咧？係咪即係可能突然間要抹嘴你唔知咩啊？跟住我去屙尿啦，佢就企我隔離，佢屙完尿之後咧，佢抹住張拎紙巾喺度，抹咗好耐仲要，耐過我好多。跟住我心諗，哇，抹咁耐嘅，行翻出去啦，見到個洗手盆前邊啦，仲抹緊。我心諗，咦，哇，呢個人強迫症比我更加勁喎，抹咗成2分鐘都嚟喎，淨係抹住張啫喎。有冇濕㗎張紙巾？我睇唔到張紙巾喎，喂，我淨係見到佢個動作係抹緊張。分享完呢個故仔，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可能有啲嘢咩意思？即係譬如佢受傷啊，流血，或者係可能未必係流血嘅，即係可能係嗰度好污糟。係啊，你知有陣時積落好多嗰啲，即係嗱女性唔明白呢樣嘢，有積㗎嘛，可能有啲人，即係譬如嗰期你啲分泌唔好，咁就會啲白色嗰啲攝住喺度好痕嘅，即係要包皮長嘅話。哎呀，我本身入去㗎啦，你又想我講多個古仔啊？你又有咩古仔？咩？你有冇聽過我講啊？我之前曾經喺個呢個位置，即係我要講得婉轉啲啦，因為我驚黃標啊。喺呢個位置入邊曾經好污糟，一直都冇洗啊嘛？你話係我聽過。搞錯喎！而家成10分鐘未入到殘廁，分享埋就真係去啊！喂，唔係講笑，我真係好多啲古仔關於雀雀嘅，因為我細個唔知道咧，原來咧啲人話咩掠起嗰塊皮洗啊嘛，我以為掠起塊皮意思係拎起下邊嗰袋嘢咧，拎起佢洗啊。咁佢唔係叫皮喎，個袋喎。我唔知，一直以為皮就係嗰袋嘢。咁跟住我就從來都冇咩掠起去洗，大個都冇。終於知道原來咁啦，咁我試下啦。跟住一開始咧，其實咧都唔係話好多嘅掠得，因為你知慢慢擴張啊嘛要。跟住直到有一日咧，我突然間，咦，點解好似掠得多咗今日？跟住掠到好厚好厚啦，有塊黃色嘅衣。你唔痕嘅咩？我唔痕，我咁多年嚟都冇乜嘢。咁神奇？係嗰陣衣係好療愈嘅。佢變咗你身體一部分。係啦，你一掹少少咧，掹甩咗少少衣啦，咁啊冇乜嘢啦，係咪先？冇痛。唔係，跟住咧你一掹咧，成浸衣咧好似一個圓圈咁，成條掹咗出嚟。跟住我心諗，哇，咁療愈，好似掹幾生果咁樣啊！你覺得？以後久唔久都唔清潔一輪，就係為咗下次有諗搣。唔係，跟住我就割咗呢個皮。養住佢，係割咗呢個皮。哎呀，咁就冇啦。係好可惜真係。係啊，即係可能佢冇咯，佢就走去抹咯。即係唔知痕噶嘛，因為會。原來係咁嘅。會痕噶嘛。哇，咁仲變態喎，頂喺嗰度裂啊！咁咪點啊？佢痕啊！突然之間。係啊，可能佢已經係感染咧，你唔知嘅喎。哇，咁恐怖。唔出奇啊！好啦，我哋幾多分鐘喺呢度？又講咗成10分鐘喺呢度。我哋而家俾大家睇下呢個環境先。有冇嚟過呢度啊？係有嘅，但係好多年前啦。咁而家比我想象中，喂，靚好多。哇，嗰邊做咩啊？大狗咯。咩大狗？你見唔到嗰個女人俾人抱起咗咩？哦，而家仲抱緊。我冇你睇到咁巧喎。哇！原來呢個官賓已經咁。程度龍時應該好需要下殘廁喎。我哋會唔會阻住佢咧？影到佢？唔係阻住佢，影嘅一定要影嘅。係啊。咁啊嚟過嘅，但係就冇咁光猛咯，同埋好似以前都冇咁多人好似。未有噴泉。係咯，我記得以前夜晚嚟一個人都冇。同埋今日依家呢咁嘅天氣。唔好意思，我想問廁所喺邊度啊？呢邊啊，我唔該。呢個咯。好。姐姐望我哋廁所喺邊？係喎，但係我哋後面就喺度。咁 anyway， 我哋要入去先，因為咧20分鐘都未睇到殘廁，而家講緊係第一個點咋。冇錯，但係我留意緊後面嗰對情侶而家做緊乜？佢見冇見到啊？
佢戚下條褲啊！係咩意思啊？戚褲硬晒，哦，向下對好辛苦，佢要戚一戚條褲。啊，原來會咁樣嚇！你唔會嘅咩？我又唔係嘅喎，你會點啊？我會用手撳翻低佢。唔硬係話咪好辛苦，你勃起緊嘅喎，你夾硬撳低佢。唔係啊，我諗住佢好快已經會變翻正常啦。咁勁？你咪食咗啲咩咁勁啊？唔係我話佢好快變翻正常。哦，可能係我冇食啲咩其實係。咁可能一陣要分享啲俾佢。係冇錯。喂，入去咩啊？好，喂，入去睇下先。我覺得我哋長手喺度咧，我哋應該會有收穫。點解？嗰對情侶已經急不及待，我覺得。我見到頭先已經係擁吻緊，同埋係啊，深吻啊。係咯，抱起咗嗰種。係啊，好開心佢哋玩得，真係令人羨慕。後生真係好。其實我哋兩個都可以擁抱對方，擁抱下，好即係俾大家愛關懷。好，我哋入去殘次睇下先。好緊張啊！好緊張終於入去啊！官賓嘅殘次真係享負盛名。好嚟啦！係，咦？有想像中乾淨好多，我想。同埋好闊落。係咯。哇！做風扇㗎。啊邊度？啊呢度。哇！但係如果有人見到我哋兩個男人走咗落嚟，會唔會？誒係喎。快啲閂門㗎！收。望下先，睇下有冇 condom 先。誒係冇嘅。一眼睇晒冇我哋。係好乾淨。係啊。誒見到咩？呢兩盒係咩嚟？哇！呢個就係 Dex 最近吹到好行嗰隻。呢個係咪就係嗰個傳説中嘅 Hold Up 極濃秘魯黑馬卡精華？冇錯啦 ，Hold Up 20倍啊，極濃秘魯黑馬卡。揼就揾唔到，但係竟然揾到呢個嘅秘魯黑馬卡。冇錯，仲要係 Hold Up 添。你有冇食過呢盒嘢？我有喎。食幾耐？半年到咯。我都有食。咁你有冇發覺有咩唔同㗎？食完覺得咧就精神咗啊，冇咁易攰啊，集中力同埋記憶力都好咗，運動能力表現咧同埋呢個爆發力都強勁咗。因為咧，你知道我哋做呢個創作咧成日都好攰。聽講唔止精神充沛喎，仲要精力充沛。我話你聽，我呢個年紀啦，係好耐冇試過晨勃。嚇！你知咩叫晨勃？我知，但係你咁講，我又有故事分享。係啊，好簡單嘅。我想講，我由細個到大個咧，其實都冇咩晨勃。嚇！係啊，唔會嘅喎。真係我細個已經冇嘅喎。我經常勁之前，但係食咗之後咧，我話你聽，真係有啲感覺，即係咧去廁所嗰下咧要撳翻落去，我竟然有翻呢種效果。其實除咗晨勃之外咧，佢仲可以提升男士嘅硬度啦、耐力度啦，同埋呢個持久力添。硬度，要強調係硬度。冇錯啦，即係可以令到你硬啲、耐啲，同埋呢個持久力好快嚟到第二次。剪片需要呢啲東西。持久力，而且呢隻咧，Hold Up呢隻咧，仲要係馬卡之中嘅極品。其實呢盒馬卡咧分顏色，有黃馬卡、紅馬卡同埋黑馬卡。而呢隻就係極品黑馬卡。而呢黑馬卡係咩成分咧？就係有馬卡希同埋馬卡希胺，非常之珍貴嘅一樣原材料嚟。其實我上網之前有睇過咧，佢話咧有兩個市場嘅 number one，因為咧佢馬卡濃度咧係去到20倍，佢係喺香港萬寧濃度嘅 number one 啊，濃度越高咧就代表呢個效用越大。而第二個 number one 係咩咧？就係銷量，萬寧裏邊銷量都係 number one。聽講係斷貨再斷貨，但係大家有福，由呢個9月26號做到呢個10月9號，萬寧會做緊呢個買3送1嘅優惠。唔通就係嗰個399蚊原價，但係而家買一盒變成379蚊買3送1，平均284個3個優惠，就係呢個優惠啦。我覺得大家都要買，即係女仔又好，翻工人士都好，唔係話真係要打呢個野戰先需要呢啲東西，係你平時生活都需要。真係女士都啱嘅，因為係啊，聽講經痛嘅人都食㗎。係咩？係。Anyway，大家快啲去買。係咯，但係殘次點解會有呢盒嘢嘅？攞咗佢。好，我哋自己食。大家仲要記住，坊間其實有唔少嘅馬卡產品咧，都會加入啲平價成分，例如維 B 啊、新同埋其他顏色嘅馬卡咧，以降低成本。咁樣會好影響功效，所以揀黑馬卡一定唔可以揀啲混入咗其他成分嘅，要以黑馬卡為單一成分，一定係最好。仲有咧呢個馬卡飲品啊，味道咧唔容易接受，100幾蚊買完翻嚟咧又入唔到口，又會溝咗好多水同埋甜味劑等等，會好影響濃度。我就咧好擔心咧會影響功效，所以建議咧一定要以膠囊形式，冇味道之餘更安全。阿宇哥，我哋而家出去第二個公廁望下邊。好啊。但係我想講，你可唔可以開門睇下有冇人喺出邊先？我驚有人見到我哋兩個男人。係咁對。先。我出先。係你出先，睇下冇人，安全你叫我出嚟。冇人，快啲走！唔係我宇哥，有人喎喂。後邊有個男人望咗我哋出嚟，佢而家仲望緊。係啊，仲望緊。你兩隻嘢喺殘廁度走出嚟。仲要拎住2盒咁好嘢。佢以為係病兔嚟嘅，可能係家庭裝嗱，所以其實幾大盒㗎，你冇話。係，冇錯。一排食。即將到達第一個殘廁啊！但我想講，喂，而家陽光普照，會唔會太多人啊？我想講。真係幾多人？男女啊，情侶啊，乜都有喎喂。係啊，比我想象中多，但係拖男帶狗嘅。拖男帶狗咩意思？係即係拖男帶女啦，又有啊，拖男帶狗又有咯。即係女仔拖住個男仔帶隻狗。係。哦。咦？哇！呢個殘廁好靚下喎。係喎。呢個殘廁冇分男同女嘅。應該殘障人士冇分性別㗎係嘛？應該咩都入得㗎嘛？我見到啲女廁隔離，因為。
哦，咁佢亦都係南市隔離啫，我諗。係啊，但係設計幾科幻。太古廣場都差唔多樣，仲科幻我想講。係咩？你未去過係咪？冇。去過朋友知道。我想講頭先我哋過嚟嘅時候，其實都好多年輕人啦，好多情侶啦。係拖男帶狗。係好開心。我發現到一樣嘢，呢度咧比我想象中乾淨，周地都好乾淨。喂，早晨。喂 ，hello。有冇見到人打野戰？好啊。你呢度睇咩啊？嚇，我嚟睇殘次啊！你有冇見到人打野戰啊？有冇聽過人打野戰啊？冇好耐。中都嚟呢度散步嘅食嘢。冇好耐，即係以前好多。聽聞係咯，但係咁啱嗰段時間我冇嚟嘅。但係睇新聞睇人講就係咯。呢個背景廁所咯。好。嚇！你今日淨係過嚟？我聽講好多人打野戰啦，睇下有冇人打野戰啊嘛。呢段時間冇啦，少咗好多。又嗰邊又整緊嘢啊嘛，近排嚟都好少人。好有經驗喎你。唔係，因為我呢度附近蒲開，我都想見。係咯。係啊，次次嚟都冇喎，但係啲人講話之前除夕嗰陣咧，就排長龍咯呢度。嚟緊中秋節喎。中秋節可以過嚟睇下有冇。唔係諗住打風咧，啲人咧刺激都會打野戰。因為好耐啦，差唔多好似半年都唔見有咁嘅事。喂，早晨，有冇打野戰啊？喺度。係嚇？好啊，快啲喎！中秋節可以嚟實測下嘅。好多謝你報料嘅。情人節嗰陣都唔見啊！情人節都冇啊！喂，你真係好有經驗，我懷疑你真係喺嗰邊打過應該。冇啊！好，拜拜。頭先有啲 Jans 話可唔可以影相？佢哋打過。可能有。咁點算？我哋係咪要等埋佢哋？唔知佢喺邊喎？佢哋走緊，我想講。我哋做緊正經嘢先。我哋睇咗殘次先。冇錯。佢已經鎖咗門啦。暗門。哇！呢個暗多嘅，好污糟喎呢個。哇！唔係污糟，其實暗啲嘅。但係呢個通個天，喂冇封頂喎呢度。哇！可以偷窺嗰度。係啊，呢度冇封頂喎。喂，有冇 condom？有冇 condom？哇！乜都冇喎。鎖門先。乜都冇喎。係啊，但係呢個架好好用喎，我覺得。咦？係喎。好多動作都可以倒立啊！嗰啲360度嗰啲。幾硬淨添喎。唉，唔怪之啲人嚟呢度野戰啦。呢度犀利喎，有個主任叫做冇障礙主任喎。誒真係喎，本場地嘅無障礙主任係經理喎，犀利喎，係咩意思咧？哇！呢個幾有太空艙嘅感覺，但係呢度你做乜嘅話，基本上啲聲應該傳到出去，乜都有。唔係啊，我話咗咧，其實咧你夜戰係要刺激嘅，即係咧你特登叫啊，等啲人聽，但係你又睇唔，即係若隱若現。好，我哋不如做個實驗，你喺出邊拍，我喺度嗌。嚟啦，子宇可以叫啦。OK。笑聲好明顯係收得好清楚，因為笑得咁開心。頭先你嘅叫聲比我想象中咧粗壯啲，所以我覺得好笑覺得。係清楚嘅，但係又未至於話咁誇張。但係我頭先個聲量只咪咁啫，係咁啫喎。都大聲啊！係啊，咁真係好有成功感喎。如果真係有聲，係嚇。哦，多謝你。喂，有冇人見到人打野戰喺度？哦，冇啊，好多謝你。係啊，我都揾緊喺度。係啊，多謝。原來呢度都官賓 fans 我覺得。我以為頭先話叫我冇喺殘次拍嘢，原來唔係，原來話加油支持你。冇錯，我頭先又發現到啲好得意嘅嘢。呢個殘次好似我屋企咁樣。即係咧，平時咧呢個維修進行中呢個牌咧，我諗冇咁求其咁黐喺度。咦係喎？點解會咁嘅？係啊，方便啊嘛。一有咩事，即係等於咧 no disturb，真係有啲求其喎，你明唔明啊？一有啲咩連喺出邊？有人嚟㗎。喂 ，hello， 你好。唔阻住你。唔好意思，你好。我哋記錄緊啲公廁嗰啲樣。好靚。好，收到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。好啊，我哋都差唔多。係，差唔多。係。呢個地方搞成個鐘，出發第二個地方算到俾你。我哋今日要4個。使唔使減價？我而家諗緊。係唔理啊，出發先。好，走。好啊，大家，我哋到咗呢個飛鵝山頂。呢度真係出名。而家其實都有幾架車黑蚊蚊咁樣。係。啊！但我想講，呢度啲人係喺個車入邊望出去睇風景啊，定係佢哋會去邊度？咩叫會去邊度？因為我頭先經過後邊啲車，我見到入邊係冇人。係咩？即係我見唔到副駕或者後邊有人啊。黑的就係你睇唔到咋嘛？頭先我特登望有冇人揸車，有冇人坐喺度啊？但係我真係見唔到人坐喺度。唔係嗱，頭先本來後面有架車噶嘛，我都以為冇人㗎，但係佢泊咗喺度之後，佢咪揸走咗嘅。就係嗰架。係咯，咁你點知佢幾時上車？你話冇人，後面有架仲未喺度斬我哋啊？佢落車喎。我又斬我哋添。唔係啊，即係意思係咩？頭先嗰架車喐啊嘛。係啊。咁我見到架車又冇人，佢會唔會伏低㗎？即係見到有第二架車喺前邊，跟住就走。完事係，因為我哋而家前邊其實都有車，我俾大家睇下，而家都有2架車嘅，但係其實都黑蚊蚊。有2架咩？有，前面仲有架。係咩？車前面仲有。我睇唔到。其實可能有人嘅。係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出邊就睇風景啦，呢度都好似幾靚。開隻窗俾大家睇下。係啦。差唔多原來。UFO 好似有。做乜後邊嗰係咁閃我哋咧？係咯，點解嘅？又閃喎。閃完啦。佢上翻車。哦，咁你都睇到。係啊。仲有燈喺入邊，好似我哋咁啊。喺入邊啊，喺車入邊。係喎，喺車入邊做咩咧？可能其實佢都嚟拍片。係啊，係啊。
咦，其實我哋唔使咁細聲，佢佢聽唔到，佢聽唔到你講嘢。冇錯。喺車入邊做咩咧？撳電話咯，唔知喎，真係睇風景咯。我以前咧話你聽啊，我點解會知呢個地方咧？係我阿爸阿媽帶嚟嘅。我哋成日咧周圍咧買嘢食，上嚟呢度開餐嘅。喺車度。喺車度開餐啊，買啲越南法包啊。夜晚。係啊，佢哋睇風景，咁我哋一齊喺度食嘢，攤咗啲嘢喺車度，就喺度開餐㗎啦。幾好喎。兩溝啊嗰啲咧，搞到我都肚餓添。我爸阿媽中意帶我周圍去食嘢啊，咁樣其中有個點就係有陣時會上嚟飛鵝山，我阿爸就喺度買咗好多嘢，我哋就喺度食㗎啦。咁我同你有啲唔同喎，我知道呢個飛鵝山嘅原因，因為真係打野戰。係嘛？喂，由細到大啲人都話，喂，打野戰上飛鵝山頂咁樣啦。聽都聽好多。係咯。甚至乎有啲明星會上嚟添。淨係得呢個位嘅啫。仲有個高少少嘅位。咁咧，因為咧，我上網睇咧個飛鵝山嘛，咁其實嗰篇文章咧仲話咧有個地方叫瞭望台定唔知咩嘅。我懷疑係其他地方，未必係呢個。不過咧，佢話瞭望台咧又有冬菇亭有剩咁樣，我唔肯定咧係邊度啦。但係其實我哋後邊咧有個位咧係有個亭。我諗就係嗰度。我諗住話，不如我哋而家過個亭望一望，睇下有冇發現啲咩。你期望發現到啲咩？馬卡。唔會有人再擺喺嗰度啦，應該係啊，冇理由啊，喺我手上仲有唔通？落車睇下先。好啦，好啊，落車俾大家睇下呢個嘅風景啊！哇，幾咁靚啊！跟住咧，大家望下左邊。哇！咩事？即係咁多紙巾嘅喂。係咯。哇！仲有 Jollibee 喎，又係。呢度周圍都 Jollibee 啫喎。其實係食完 Jollibee要抹手嘅係嘛？大家記住保護環境安全，見到垃圾要執起佢。係。不過今日我唔執住，因為太危險，一陣落咗落山。同埋有野豬喺度。野豬係其實好善良。觀景台啊，叫飛鵝山觀景台啊。就喺呢度啊。係啊。呢個就係亭啊，冬菇亭。冇錯。有冇發現到地下有啲咩奇怪嘢？我驚見到野豬。見到點啊？同佢打聲招呼。喂，其實左邊都有個車，我聽講。落去冬菇亭睇下有冇發現啊？我哋地氈式搜查。我哋搜啲咩咧？但係其實。蛛絲馬跡嘛，你話好？呢度有塊蕉皮啊？唔係嘛，食物嚟嘅喎應該。唔係啊，有機會係蕉皮啊，因為佢係天然嘢嚟噶嘛，咁增強呢個能力噶嘛，好似我哋嘅 Whole Love 秘魯黑馬咁一樣，都係增加能力用天然成分咯。做咩咁開心嘅？你個啱喎。係啊。好似乜都冇。好可惜，其實問題咧就係咧，大家其實我哋唔知係揾緊乜嘅，但係大家期待嘅咧，第一樣嘢梗係會諗係咩咧？避孕套。好嘅。第一樣係咧馬卡啦，好啊。第二樣嘢即係避孕套嚟嘅，即係大家期待緊嘅畫面就係，哇，用好多避孕套啊，好多咩啊咁樣。但係其實我想講咧，現今呢個世代咧，原來好多人都唔用㗎。係咯。咁我哋其實應該揾液體喎，乾咗嘅液體。會變咩咧？其實。我成日幻想佢會唔會突然間咧，即係異變咧？咩事咩事？口水嚟嘅咩？口水，唔係，等先，未必係，有泡㗎。嚇，口水咪有泡咯？唔係，嗰啲可能都有泡㗎。係咩？糖尿嘛？糖尿應該有蟻喎。地下都好多蟻啊！冇圍住佢咯，口水嚟就算啦，大家唔好諗咁多。口水嚟。口水嚟。係啊。咁啊，而家我哋搜索咗一陣啦，好似乜都冇。冇啦。係，我哋等陣上嚟飛鵝山就係揾口水。我哋出發第3個地方啦，飛鵝山冇收穫。好啦，我哋咧已經咧嚟到呢個五塊田出邊條路啦。我先睇一睇，我哋嘅其實係農曆7月仲係。頭先我哋經過條路，你話咩？咩鬼故啊？咩有女人泊車啊？哦，係啊，千祈唔好唔好停低，即係去截車嗰啲咧，唔好停低。但係頭先我哋嚟緊嘅時候，無端聽到個車拍咗啲聲。係啊。係咩事？我懷疑係對面有車撞咗啲嘢落我架車度啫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我教緊導航。係，佢係有講嘢嘅會。咁啊 anyway 大家睇前邊呢條路咧，就係入去呢個五塊田嘅位。我哋一陣咧就去個海灘，因為咧話海灘都係一個野戰勝地嘛。冇錯。係，但係咧五塊田咧，其實咧其中一個原因咧，點解要嚟咧？好似幾年前話好出名呢度咧，話逢星期2、4咧係野戰勝地。雖然今日唔係，今日係星期1，但係咧仲要打風啊今日。點解星期2、4咧？真係唔知喎，啲村民話星期2、4就一定有喎。以前啦，而家唔知啊。咁啊，今日星期1，但係唔好理啦。有樣嘢就係咧，佢哋野戰個位咧，啲人話咧喺好多古墳嘅前邊，所以咧就有塊牌咧，即係而家唔知有冇啊？就所以話好多先人喺度，大家請唔好再做埋啲咁嘅污糟。係啦，咁樣啊。農曆7月仲嚟啲咁嘅地方去睇下有冇人打野戰。即管睇下有冇，有車上嚟。打完野戰。咁我哋而家出發。啲野戰地方都係咁黑蚊蚊。哇！係咧。哇！呢度黑過飛鵝山喎。頭先你話飛鵝山好黑啊，係啊，但係呢度黑啲我覺得。唔係，已經開始好啲啦。係啦，但係如果唔計呢啲燈咧，哇，咁有錢喺度。有豪宅㗎原來。哇，全部豪宅嚟㗎，咁有錢嘅。獨立屋嚟喎。五塊田係咁有錢嘅原來。嗱，過咗呢度又黑蚊蚊啦。又係豪宅啊！哇，咁大間嘅。哇，好靚添喎！有人同你講話我住五塊田，你唔好笑佢。你住邊啊？五塊田啊。喺鄉下地方。咩田啊？五塊田喎。大塊田啊！我知。哇，落雨喎。係啊，冇雨。打野戰喎真係。係喎，有架車喺度啊，求其百佳都 Porsche 喎。頭先冇石 Q 嘅，
咁有。喂，呢度好似成日拍戲嗰咯喎，依樣突然之間。係喎，陰陽路嗰啲啊。咩啊？你拍咩賭俠啊？哦，係喎。咩？不過賭俠嗰度應該係九肚山嚟嘅，即係聲稱話邊個少爺翻屋企就行呢條路咯。呢度擺機拍嘢又闊又盛，正到不得了啦，又似豪宅。可能真係喎，因為呢度都近邵氏嘛。係，總之一句講晒，以後有人同你講話你住五塊田，你唔好笑人。我而家決定咧，下次同人講咧，我住五塊田。係，其實我唔係住五塊田，我講我住五塊田。有冇六塊田嗰啲咧？好似有3塊田定2塊田。哇！一條路好似仲陰森過頭先飛鵝山。係咯，喂，仲有排喎！我想講呢條片係咩事？呢條片係靈探片嚟喎。係咯，點解會咁嘅？我唔 suppose 係覺得係咁喎，呢個。唔係咁又講真，我哋今日係揾野戰地方啊嘛。咁又係要陰森恐怖嘅，唔係要陰森少人嘅，唔係恐怖，要恐怖係。起碼幽暗啲啊。係咯。係咪先？都幾大膽喎！即係打野戰咁恐怖喎，原來即係要經過呢啲咁嘅地方，佢哋又唔驚啲先人望住喎，真係。想搞嘢嗰個慾望咧，係可以 over 好多嘢嘅。恐懼都係一個刺激嚟㗎。係，但佢話我聽到嘅喎，小鐘林沙灘喎。喺邊度有沙灘？唔知喎。咦？出唔出得翻嚟㗎？以你多年駕駛經驗，搏唔搏得過？咁搏得過嘅，何況你話齋有條路一定俾你 U-turn 嘅。頭先我咪話咩？我未見一條路係 U-turn 唔到嘅。係呢條路係我唯一一條覺得係未必有得 U-turn 嘅地方。你而家先講啲咩？純粹直覺啫。如果一個車胎落咗其中一邊咧，我諗都幾難上翻嚟。隔離咪沙灘咯。你會唔會覺得係有人喺度打野戰？呢條片唔過10萬，對唔住自己啊！一定過。我好少揸車揸咁窄嘅路啊，已經。我哋去咁多次靈探地方啊，未試過有咁窄嘅路啊！我諗，咦，前面有空地喎。係啊。聽到咩聲？唔知喎，啲結咗聲。係啊。係咩聲？我唔知。我以為有嘢刮到定唔知咩？可能係。頂你呢度咩嚟㗎？哇！呢個係咩？廢大屋啊！係咯，但係呢個位可以 U-turn。我諗呢度曾經係大屋啦，入邊應該冇建築物，我見唔到建築物，全部都草叢。拆咗唔通？我哋唔會再去啦，係嘛？呢度如果真係有人打野戰咁樣，咁我冇嘢好講，我真係最安全嘅打野戰地方。落車望下。好。哇！好大雨喎！喂，咁我哋照一照先，等陣。太大雨啦！喂，搞唔掂。哦，前邊係一啲露營地方嚟嘅，我諗。係喎。係。喂，不如上翻車先啊，都係搞唔掂喂。嗱，大家望住對面，頭先只要講對面啊，我哋上翻車先，太大雨啦喂。你頭先話咩對面咩啊？對面咧，好似咧細個咧睇過套電視劇咧，發現灣咁嘅地方，有冇睇過？冇。咁係，你都未出世。聽都未聽過。入邊又有啲毀容嘅人啦，跟住咧係啊打完仗翻嚟啦，係啊嗰陣時好勁。咁咧有首童謠好恐怖，其中有2句咧就係船下底有隻冇頭鬼咁樣嘅。佢全首歌都係恐怖嘅。哇！呢2句我已經好深刻。係啊，因為嗰陣時咧就係其中有一個死咗喺個發現灣嗰啲別墅嗰度咧，就哇真係好似嗰度。係啊，跟住咧，我記得嗰陣時有陳立品做嘅，就係佢唔知點樣引呢個童謠出嚟嘅。未有啊羅蘭姐之前咧，陳立品都係其中一個鬼后嘅，應該係。但係陳立品走咗好耐。哦，女人嚟嘅。係啊，女人嚟嘅，真係恐怖啊！你真可以揾下發現灣童謠，可能就會走出嚟。大家快啲重溫呢個地方，暫時去呢個位嗱，又落雨又成咁樣，應該冇啦。再加埋其實都應該冇車牌咧，好似暫時咧我哋未揾到啊，都唔見有任何人啊。連墳場都唔見，佢話擺喺墳場前面嘅。有啲古墳啊，其實咧，因為你知道五塊田都有啲大噶嘛，佢未必喺海灘入邊，其實喺其他地方唔出奇。咁但係由於唔知喺邊啦，唔緊要，我哋嚟咗呢度，其實都叫睇咗少少位。我哋去最尾嘅屯門公園。我哋今日去到最後一個地點啦，屯門公園。係今日第4個地點，希望咧遇到啲奇怪嘅東西。其實唔係奇怪，好似用咗靈探口咁奇怪啊！呢啲嘢係，咁啊都好奇怪其實。點啊？奇怪定唔奇怪啊？奇怪係。好啊，你有咩講？冇，我哋希望睇到。係咩？你唔係話呢排頭先都話？哦，呢個牌啊，我哋喺度估緊呢4個地方，邊個地方係最多人會去打野戰嘅地方咧？大家估下。兒童遊樂場咯。係啊。因為遊樂場啊嘛。嚇。歡樂嘅嘢嚟。最繽紛的花園遊樂過。但求什麼？係好嘢。跟住唔記得咩嘢？係。但係咧，我哋今日都唔係去呢度喎。係。我哋係去呢條路前邊。有個小平台，有目的地㗎？有啊，嗰個平台咧，之前咧直播啲人咧同我講咧，呢個位好多人打野戰。今日成地都濕晒，落完雨，會唔會咁開心啊？着雨褸啊，可能。安全啲都要着雨褸。制服啦。好，我哋行前睇下。點解周地都係紙巾？點解去到邊都有人紙巾？嚇！啲人掉垃圾咯。點解去到邊都有人掉垃圾嘅？因為垃圾桶少咯。嚇！香港都算多㗎咯，日本點算啊？日本冇，我兜唔到。上去啦嘛？係啊，冇錯。哇！好驚，有冇聽到聲？冇。咦，我聽到啲雨嚟緊啊！唔係啊，唔係聽到啊，係而家一上到嚟即刻落大雨啊！呢個平台就係咁嘅咋？係啊，就係咁樣嘅咋。啲人話好多人打野戰喺度。開個燈下有冇？喂，好大雨喎！係啊，點解每次落車都咁大雨？頭先冇雨嘅過嚟，揸車過嚟一滴雨都冇喎。喂，太大雨，喂唔得，喂打野戰都打唔到今次。
喂，嗱，林太有冇咩奇怪嘢？咩 condom 啊，咩馬卡啊嗰啲有冇見到啊？冇喎，冇啊，蛇都冇條喎。蛇？點解會有蛇？即係咁講。哇！呢邊冇啊，呢邊冇啊。有隻蝸啊！係，大家小心啊！落雨好多蝸牛，一定要拎走佢。喂，好大雨啊！喂，哇，好大隻蝸牛啊！同我屋企嘅呢一批，我未見過咁大隻蝸牛喎，真係。我屋企起碼有20幾30隻呢只。嚇！要落雨嘅時候。你養㗎？唔係啊，屋企有啊。你屋企入邊有？你屋企都荒山野嶺嚟㗎嘛都。哦，係咩？哦，喂，睇下先有冇咩奇怪嘢？喂，冇喎。四大聖地喎，喂，有好多蝸牛啊！誒，有紙巾，紙巾嘅好。喂，今次認真，唔係紙巾。真係冇喎。係咯，哇！喺呢度搞嘅話，其實住喺嗰度嗰啲人會唔會睇到咧？應該睇唔到啦，老實講。因為暗啦，同埋呢度有啲樹遮住啊嘛，刺激啊，同埋呢度方便啊，你做完就翻屋企咯。點解唔翻屋企先做咧？你啱先講完啫喎，你啱先話你喺屋企出嚟後樓梯，你話喺屋企有人啦。唔會講噶，嗰段 cut 咗噶啦，你應該。哦，係咩？係啊，我放喺片尾先。最好呢地方都冇啊！好可惜，不過呢啲可遇不可求。咁啊，anyway，今日走遍呢個香港4大呢個野戰聖地咧，係好似完全冇咩發現。但係去咗好多我未去過嘅地方，同埋發覺原來揾呢啲地方都幾恐怖。頭先有個地方我哋冇影啊，哇！嗰度有個門口咧，有個佛像頭喺度。嗰個頭好恐怖。所以今日呢個野戰探險係非常之順利。知唔知點解我哋而家去到凌晨都好似咁精神？點解？因為食咗呢個嘅馬卡馬卡，冇錯。20倍濃度，香港攞夠2個 number one 嘅黑馬卡。冇錯。邊兩個？銷量第一。冇錯。濃度第一啊，係咪？證明我係忠實 fans 嚟嘅。冇錯。Anyway，今日冇啦，我哋期望睇下下次有冇機會再拍一次野戰聖地啦，因為仲有好多㗎。多謝大家收睇。訂閱、like、share 留言，follow 翻 Instagram、Facebook 加埋。喂，大佬周圍有人行好正常，唔好激動住。係加埋呢個 Patreon，join埋呢個會員，想睇呢個靈異頻道 AAP 人生，想睇另外嘅生活頻道 KBB。咁跟住咧，只要研究所仲研唔研究啊？研究緊。咁啊，非常之感謝咁多位，同埋大家睇呢個 description，所有馬卡資料喺晒下邊。大家早唞，拜拜。拜拜。